呢度仲有啲咩啊？想問下呢條友真係好無聊啊！你超低能！點啊？點解會咁低能嘅人㗎？幾多歲啊你？花幾靚喎！你唔好同架飛機喺度跳舞得唔得啊？啊！變態佬，你真係好無聊啊你！架飛機搭電梯咯，飛機搭電梯。好耐冇跪喺度啊！閂機未啊？